選擇好你舒服嘅坐姿之後，深呼吸幾下，等自己放鬆。然後想像自己走到去大自然，行喺一條草地嘅小徑上，行下行下，走到一個好平靜嘅湖邊，湖水非常清澈，好似一塊明亮嘅鏡咁。湖邊企咗幾棵楓樹，喺呢個秋天，樹葉都已經變色。你見到佢哋係咩色？紅色、黃色，還是咖啡帶啲綠色？你行咗上去嗰啲跌咗落地下嘅枯葉上面，踩落去，感覺到佢哋好脆。你聽到踩上去嘅時候係咩聲？會唔會係沙沙聲？然後你執起一塊石仔，大力咁拋向湖水，你聽到好清脆咁咚一聲。你見到嗰個漣漪由一個好細嘅圈，逐漸擴大成為一個大圓圈，圓圈仲蔓延到湖嘅對岸。你覺得好好玩？然後你由湖嘅左邊，沿住湖邊慢慢行上山，嗰度有條山路，慢慢你走到上一個小山崗，你見到山坡上邊一片草地，好似一張綠色嘅地氈。遠處有一群羊自由自在咁喺度食草，時不時傳來幾聲咩咩聲，你聽下，佢哋好享受呢一片綠油油嘅草地。你除咗隻鞋，赤腳咁喺草地上面慢慢咁行，每行一步，你都特別感到一種濃烈嘅青草味滲出嚟，好清新。行下行下，你已經行到上山崗嘅頂部。你見到山崗嘅另一邊係一大片高高低低、大大小小、連綿不斷嘅山脈，好靚，好寧靜。呢個時候，你發現已經係黃昏啦，天上面有好多金色嘅浮雲，燦爛而又更加金黃嘅太陽喺雲嘅中間，金黃色嘅陽光由啲浮雲嘅縫隙射到地面，形成咗一條條光柱。啲光柱好似
似線咁樣散開嚟，非常壯觀。然後你由山崗嘅另一邊落山，穿過一個小樹林。樹林喺黃昏之下，光線慢慢變得有少少陰暗，但係佢只係代表咗更加平靜、寧靜同安全。你見到兩隻小鹿，佢哋喺樹嘅中間伸個頭出嚟望住你，你都同佢哋講個 hello， 然後就繼續行。冇幾耐，你走出咗呢個樹林，嚟到一個好平靜嘅山谷。你發現個天都黑齊啦，太陽已經落咗山。呢個時候，你發現天上邊係一個漆黑無盡嘅宇宙，嗰度有好多嘅繁星，無數嘅繁星多到好似啲粉塵咁，你覺得好靚，好平靜。你索性大字型咁瞓低，仰望呢一個漆黑嘅夜空，望住嗰啲宇宙裏面粉塵一樣咁多嘅星星，太靚啦！星星都用柔和嘅眼，輕輕咁、溫柔咁望住你，保守你，仲輕輕咁呼喚你嘅名字。呢個時候，你覺得好溫暖，好安全，好滿足，好幸福。你好希望一直留喺呢一個地方，一直咁享受落去。你眯埋隻眼，靜靜咁感受星光嘅星光浴，全身咁滲透住星光，感到好滿足，好滿足。然後你就慢慢咁進入更深、更深嘅催眠狀態。